早晨，最後一日喺台北，咁咧望下出邊，呢個就係我民宿嗰度望出去嘅景啦。咁今日夜機翻香港，仲有6個鐘頭咧，會喺台北嘅，都係會行下街，輕輕鬆鬆啦。可能一陣間會去西門町。西門町第一站嚟到西門紅樓，係啦，純粹過嚟影張相。先，我而家揾緊間牛肉麵，係咪呢條街咧？冇食過㗎，純粹 Google 揾附近牛肉麵。4.3分，就排隊啦，呢個第一啦，要排隊嘅即走。係啊，坐喺呢個戇居。人生咧唔係攞嚟排隊，都要排隊喎，兩位兩位都等啦。呢間蒸燉牛肉麵牛店啊，個門口冇人嘅，係啊。撳飛係啦，響就入去個門口好自助形式啊，冇人帶你係，咁啊抽到23號，係啊，而家19號，唉，打到剛剛嘅自己先，啱啱先話人生唔係攞嚟排隊，唉都好快嘅現實，佢後邊有個後門走啊，冇人出嚟嘅。兩個奶鍋，食完牛肉麵出嚟好正，咁嗰啲牛肉好腍嘅，係啦，同埋個湯頭咧。非常之甜，揀咗個清燉，飲到個湯好甜，好重嗰啲牛骨啦、牛嘅肉嘅甜味啦。離開而家再去呢個附近行下街，無端端咧轉咗上一個商場，好似旺角嗰啲以前行旺角嘅咩始創啊、先達啊，或者係啦，總之舊式嗰啲旺角商場咧，好多潮嘢。係啦，入邊有公仔啦，有衫啦，係啊，咁我都經歷過嗰啲年代，哇！不過都靜啊，呢個商場，即係月上都唔係全部鋪頭開晒，可能加平日啊。星期二晏晝時間冇乜人，我哋輕鬆慢慢行，又唔會好逼。正喎，呢度有呢個香港仁和堂龜苓膏專門店喎，佢冇寫香港啦，但我認得佢咯，係啊。我細個飲到大喎，24年，正。就喺呢間發育檸檬白肉苦瓜嘢飲嘅對面，住落嚟應該係台北最後一站。咁啊，去緊呢個叫迪化街。咁係啊，我都唔知係咩，純粹想去多個地方。呢條街好多賣布嘅地方咯，係好似去咗深水埗咯。呢度咧，除咗賣布之外咧，賣好多一啲乾貨啦，係啦，同埋一啲藥材咯。嚟到呢個迪化街商圈，有一個天色咧，突然間咧就有嚿烏雲喺前邊，快快脆脆，睇下揾個地方坐一坐。啱啱嚿烏雲咧，終於落出雨啊！咁我即刻匿咗入去一間咖啡度坐一坐先。係啦，咁啊預計咧，其實5點零鐘開始。輕鬆咁樣慢慢坐車去翻機場。好啊，而家咧就嚟到桃園機場啦，3日嘅旅程咧就完結啦，準備上飛機翻香港。呢條片又唔知會幾時出街啦，係嘛？而家飲緊杯咖啡，個老闆娘叫你，係咁偷偷地幫我就嚟過去撩佢。